I like to move it, move it. I like to move it, move it. I like to move it, move it. You like to move it。好，跟唔到有線潮慢，根本都 cut 唔向左走向右走到噶啦，揸住電話咧，聽個半個鐘音樂耳都熱埋，轉頭仲 cut 埋線，興到我屎都急埋，即刻咧申請熱線揾人祭旗，第一個女仔聽，算數，見你女仔咧唔嗨你啦，我收線啦，再打一條僆仔聽，我心諗你大鑊。初頭我好語氣問你係邊位，佢又問翻我邊位啊，死都唔講自己嘅名啊！如是者玩咗成分鐘啊！你係邊位？我啲粗口我開始忍唔住啊，嗨咗佢兩句，最後咧佢同我講姓鄧冇英文名算數，我同佢講話 cut 有線，我話呢度 cut 唔到轉介喺第二度，跟住我同佢講你邊度都唔使轉介，我唔想再聽你啲音樂，跟住佢又同我講咁我幫你唔到，你自己諗辦法，我聽完呢句之後，成個人好似靈魂離開咗身體咁樣，啲火直頭我喺煲寫壺水嗰刻直頭啦，當我嗰個樣契弟妓女咁狂嗨，當我嗨到佢啪啪聲嘅期間咧，佢同我講叫我尊重下自己，我火都嚟埋去到同佢講，我屋又搬咗條線仲喺人哋屋企你又唔俾我 cut， 你好尊重我。跟住我話如果你再係咁信唔信我 cut 你線？跟住我同佢講你試下，點知佢真係 cut 我線，哇！我簡直係想即刻衝入廚房攞喇叭去老牛啦！佢有線佢有線切，我嗨佢嗨 Auntie 真係夠膽識搞到我自己都唔知想點。Office hour 呢又 cut 唔到，我收工去Office 仲落埋閘，我揸住個解碼周街行，一陣大頭蝦唔見埋，即係咩味都冇噶啦。我都試過寄郵寄掛號，又寫信再 fax， 佢話當嗰個麻風佬咁睬我都有味。聽日我就攞住個解碼上天台自殺，等啲所謂嘅議員嚟關注下。我平時返工唔帶公事包，兩手我幾難就係為咗呢個解碼，搞到日日袋住佢喺公司帶住啲公事包返工。我諗住睇下幾時可以行開一陣咧，潛上去有線度 cut。不過真係忙到抽筋行唔開，如是者揸住日日返工放工 ，happy hour 睇戲食飯，總之佢在我在，佢忙我忙，真係好似個傻仔咁日日袋住都唔知為乜。一來嚿嘢已經重，二來真係驚大頭蝦唔見。俾人執到當垃圾抌咗，到時連個公事包都蝕埋。我要攞日大假咧，我就真係要攞日大假去遊行。起初啲同事以為我買一部新 notebook， 我唔知點答佢，後期笑下算啦。費事俾佢見到我有個咁嘅嘢喺袋，以為我黐咗線。不過我知道紙係包唔住火。有一日，成班同事去飲茶，當埋單之際，我諗住喺個公事包攞銀包出嚟，點知我攞錯咗，攞個 remote 出嚟當銀包。嗰刻我真係唔知講咩好，成間酒樓好似靜晒，啲茶客以為我想轉台，我一手揸住 remote， 一手揸住銀包埋單。嗰個酒樓阿姐仲好意思問我遙控係咪佢哋，我紅到面晒，同佢講袋入邊仲有個解碼，連集數你要唔要好啦，今日到此為止好嘛？影住阿伯條咩？佢就係你唔覺得佢個樣就好似 cut 唔到有線嗰個無奈樣？你睇下人哋嗰個頭髮都白埋，佢係掘條地道去有線，諗住 cut 潮文，cut 嗰個有線。你睇佢個樣幾滄桑，好錯咯，我 cut 咗成80幾年佢講我60幾歲，而家俾掘去嗰個有線大樓，cut 即係整到佢短裝冧鬼咗嘛？係咁講，佢係想咁樣。等咗20年都未 cut 到嘅咁講嘅，鬍鬚都白晒，迫於無奈就昆呢個主角話咩嗰個有金快啲掘去嗰個掘冧佢今日到此為止好嘛？